每次佢都係煮嘢嘅，喺東北嘅。煮完咧佢就食嘅時候就講嘢咁樣咯，係嘛？咁咧我都係嗱忙碌一輪咧，可以食。咁有咩咧？嗱腸仔呢個山藥喎，就粟米、番薯、雞蛋、饅頭。呢個包未試，我諗甜嘅啲餡咁啊整過啦，應該夠飽。咁佢咧有好多嘢，呢啲薯仔啦，佢係叫土豆絲，咁啊幾好味嘅。呢個就菠菜，啲味好掂，啲味好掂。咁又係炒河乾炒，咁佢冇肉嘅，青菜炒嘅，豉油黃炒河又可以叫。OK。咁其實我底下咧畢咗啲辣椒油啊，啲肉碎啊，嗱呢啲咧酸豆角啊，酸豆角。好嘢味㗎，呢餸粥就好。粥咧我就唔畢啦，所以我打算可能有冇人嘅時候咧，整多碗雲吞。但係你睇哇排晒長龍啊，排晒長龍咁啊滿晒座嘅。不過佢一路食一路走嗰啲人，有唔同時間出發。OK， 好開餐啊！食個雲吞，我哋食咗個啦。唔錯，咁整咗好多欖菜啊、辣菜脯啊咁咧，好掂。好滿意啊嘛，啲味道好掂。好，開餐，睇嚟冇人，斟翻杯咖啡啦。鬼耐，哇！熱辣辣咯〜呢個冇買。我整多一杯你哋整，我拎過去先。好。等你整晒5杯就慘啦！我攞10隻杯嚟整，你哋全部等我。其實一人一杯就好啲 ，OK？ 咁啊，個個一人整5杯。我明白，因為我哥、我媽、我我知，個個都係咁啊。係嘛？佢話我阿爺阿公都要整啊，咁樣你盞搞盞拗係咪？一人一杯唔使拗，你再整咪排隊咯，排後面啦，係咪先？好耐啊！我正話等咗幾次啊！等幾次啊？針完冇咗啊！係啊，好耐㗎！你仲話針？係針完俾我針先，你咪繼續啦。好。你針好，你拎埋去先啦。係啊，而家冇人真係排長龍啊喺度，你未落嚟？你未落嚟？排長龍啊！排幾轉都排到我掹走人啊！咁樣瞓得好嗎？OK， 唔錯。幾靚啊！啲房真係，我仲俾個2張大床我，哇！嘥晒，嘥晒，早啲揾多幾個人嚟瞓啦。OK。哇！熱辣辣，好耐呢部機。啱啊！佢哋啱啊！老人家你留意啲奶得唔得？奶得㗎啦，佢肚痛，有啲飲奶唔得咯。唔係㗎啦，佢哋已經移民咗成20幾年啦，乜鬼都得啦，係啊！我都幾10年，我都唔得 ，OK？ 唔係個個得，啲奶係你個肚裏邊有啲菌啊，
唔知點鬼樣你就唔得噶嘛。好。好，唉，終於整到杯咖啡，唔錯喎，幾好。所以咧，機械人真係會取代人類嘅。OK，好，繼續食。